一張咧就係太歲嚟嘅。咁啊，每一個人啊，等佢出生嘅年都有一個太歲喺度嘅。咁啊，有啲人就話犯太歲係咪可以拜，或者唔犯太歲係唔使拜咁樣，冇乜所謂嘅。咁你哋信嘅係信拜神嘅，咁咪拜下咯。如果係唔信嘅，咁咪唔拜咯，冇乜所謂嘅，係嘛？呢啲嘢咁啊，個人嘅喜好，個人嘅鍾意嘅啫。我又唔鍾意去話畀人聽要信嘅信呢樣嘢，我又唔想去話畀人聽信，亦都唔想話畀人聽唔信，係嘛？隨便你哋啦，你哋鍾意拜咁咪拜咯，係嘛？你哋唔鍾意拜嘅咁咪唔好拜咯，係嘛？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信嘅拜就拜，唔信嘅就唔好拜，唔使拜啊！拜嚟即係如果你話拜太歲，咁啊有個目的嘅，咁啊想揾多啲啊，揾多啲錢啊，揾多啲成啊，又求下財啊咁樣。咁你唔拜又好過拜咯，真係㗎，唔拜又好過拜咯。咁各位拜神係出自你自己心去拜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大為求目的去拜嘅咧，我倒不如叫你哋唔好拜啦。拜嚟冇咩意思，亦都冇咩用。呢啲係我真係真心嘅説話。好多人都問過我呢個問題。我話你信嘅，咁你咪拜咯；唔信嘅，咪唔好拜咯，係嘛？你真係為求個目的去拜嘅，咁拜嚟冇意思㗎，冇咩用嘅啫喎，係嘛？我真係出呢啲説話，我出自真心講嘅，因為好多人都咁樣問過呢啲問題。都你係拜嘅、信拜神嘅，咁你咪拜下咯；唔信嘅咪冇拜咯，係好簡單㗎咋。一係拜，一係唔拜，係嘛？唔係話我想求啲乜嘢拜咩嘢神都係，拜咩神都係。你為求目的去拜嘅咧，你倒不如唔好拜啦。拜嚟都冇咩用，拜嚟都冇咩意思，係嘛？